我的主角们。就係咁啦，咁啊今日由於咧出新 game 嘅關係，咁啊會轉台過去嘅，咁啊大家中意睇王者榮耀嘅朋友仔記得撳翻個 like 支持翻同埋訂閱翻啦，記得撳埋 long 接收直播通知啦。咁啊禮拜三嘅夜晚會繼續玩王者榮耀嘅，聽日會玩轉世之獸。咁轉頭咧呢個台收咗之後咧，我都會彈過去玩轉世之獸嘅。失策啊！我屌你老味，我啱啱唔應該咁撚衝動啊！我應該真係睇下開唔開到 game 先轉啊！